而講起靈異事件，我哋當然請咗個界別權威中嘅權威，自稱老師中嘅老師，18老師你好。大家好。18老師啊，請問你有冇睇過咧？之前網上面早前有條短片啊，係一個強國嘅婦人咧，離開嗰啲之後咧，地下留低咗啲嘢咧，係唔知咩嚟嘅，懷疑係會係啲靈異嘅物件咧。嗰條短片我係有睇過。咁嗰嚿啡色嘅嘢咧，我哋稱呼佢作為陰界石嘅。陰界石。咁陰界石呢種嘢其實係呢種妖精佢哋攞嚟霸地盤之用嘅。咁老師啊，其實佢會唔會係嚟自中國古代名著《怪物圖鑑》啊，《山海經》之中嘅滿地金？冇錯，就係由滿地金排放出嚟。只有滿地金先至會隨地排放陰界石嘅。咁點樣分辨滿地金啊？其實咁講啦，我哋主要喺外形上邊同滿地金分別下，因為咧佢哋同人係好似嘅。佢哋多數咧就操呢個唔鹹唔淡嘅廣東話，衣着非常之老土，咁此為滿地金嘅特徵。咁有段期間都好多滿地金，好似5月咁嘅。5月頭啊，同埋其實而家有啲地點都特別多嘅。咁佢哋會出沒喺邊頭㗎？出沒嘅地方咧，其實有藥房啦，有名店咧，都好多滿地金嘅出沒㗎。尖沙咀已經尤其多喎。尖沙咀簡直就係呢個滿地金嘅殖民地添啊！咁講起尖沙咀咧，我諗起咧，我有朋友就喺尖沙咀間賣衫鋪裏面做。咁佢哋見到兩個疑似滿地金咪衝入鋪頭啦，好奇怪喎！一個咧就無啦啦衝入去有一堆衫嚟睇女裝，男人嚟嘅，好性睇女裝。第二個咧最奇怪，無啦啦衝入去更衣室。咁我朋友覺得奇怪啦，佢衝埋去睇，一打開到門，個滿地金除緊褲，準備排放陰界石，仲要問廁所喺邊？而滿地金嚟講，呢一隻都算係厚顏無恥啊！咁我朋友咧就拜託我買一萬蚊嚟。咁見到滿地金啊，我點解有乜辦法趕走佢咧？滿地金咧，根據我經驗係有咒語嘅。咁咒語就成套動作嘅。咁大家必須要拎出你嘅右手，攞出最有力嗰隻手指。唔係呢隻，係最有力嗰隻，用力指住滿地金，然後講滾出去，滾出去，咁滿地金自然就會散去啦。咁我哋今日真係學咗好多嘢。咁我哋下集香港首期咧，我哋會再大家探討下其他香港新鮮事。滾出去！